而家我哋到咗尖沙咀啊，見唔見到啊？新京熙今日咧就唔係嚟探店嚇，今日係受新京熙雍總嘅邀請，佢哋今日開業啦，我哋過嚟試食啊，跟我嚟立媽帶你哋喺香港揾最正宗嘅北京涮羊肉。而家我帶你哋去睇睇新開嘅新京熙，就喺尖沙咀中間道15號，你睇好靚啊，個環境好舒服。啲顏色搭配都好靚，哇！啲燈嘅造型好特別啊，仲有開放式嘅明檔，你睇成個場睇起身好舒服啊！我哋過嚟呢邊睇下，仲有幾間包房喎，要宴請同埋要約會聚會嘅，仲可以 book 佢哋嘅包房啊！你 Thank you。唔係辣嘅，清湯嘅同番茄嘅，要咩鍋底先？我要麻辣，麻辣。我又係要麻辣，你麻辣，3個麻辣。你清湯。哇！呢個榴蓮都今日多謝雍姐啊，但係我又見識咗刷新了對北京菜的一個認知，涮羊肉。白小料咧可以加喺呢個麻醬入邊。我嚟講咧，韭菜花同埋呢個腐乳咧就係為主，其他就配料咧就係自己個人喜歡。綠色咧係沙葱椒麻汁，澳門點羊肉嘅。咁呢個通報豉油咧就點牛肉嘅。呢個呢辣醬咧點蔬菜粉類。好新穎嘅搭配啊！咁同埋咧，我哋食呢個羊肉嘅話，其實有3種食法。第一種咧就原湯嘅淥咗落嚟直接食。第二咧就點呢個綠色啲落嚟，沙葱椒麻汁。咁最尾先我哋試呢個麻醬。又帶識我哋教識我哋點樣食涮羊肉。呢個韭菜汁一定要試，好出味。新京熙點解可以喺香港立足？你睇佢哋嘅羊肉淨係選石紋180天嘅羔羊，鮮切5合成清湯嘅鍋底，老雞老鴨吊湯，唔添加香精㗎。四季菜籃子嚟到咩？嚟到呢度都仲咁新鮮嘅咧？空運啊嘛，日日都係。空運日日都係，唔係係啊係啊。另外咧，你呢個沙葱好好味喎！呢隻沙葱咧係寧夏嗰邊，寧夏嗰邊。真係北方。我叫佢俾多。山東我哋有啊，我哋而家攞緊，你攞緊，我想。所以唔係啲食材做唔到，係你夠唔夠膽肯俾食成本？正啊！好好食啊！好啊，謝。哇！譚老師最中意嘅啦，我叫我慢慢拆解佢個地方俾佢。拆解唔到啊，未有咁嘅功力，等我磨多30年先啦。我下次整個辣媽辣菜俾你食。自己嚟，多謝黃總。北京頭條呢個名好正啊！多謝雍姐，多謝你哋年前同我哋聚會。而家係我哋團年飯喎。係啊，今日就係我哋嘅團年飯啦。冇嘥，仲有夾埋佢沙葱清遠雞。隻手咁大啊，好肥美啊！你睇下新京熙呢度啲蠔大隻到咁嘅。今日我試完啦，成個體驗感非常之好啊！新京熙可以將京菜非遺加銅鍋角髓帶入嚟香港中環同尖沙咀，可想而知佢哋嘅品質體驗、社交屬性係絕對一步到位嘅。新年快樂！情人節快樂！ Hello Patrick， 好耐冇見啦！新年快樂！新年興隆嗱，咁有心意嘅情人節啊嘛，哇，幾靚啊！又有得食，又有得叻，次次同佢哋聚會都係幸福感滿滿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新年快樂！拜拜，拜拜。知我哋啲蝦嚟㗎。嚇，你好，係啊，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。咗咁多嘅，而家冇一半啦。佢嘅嘢都出現，人哋好犀利㗎。呢個係做自媒體人，餐飲業撈唔掂撈自媒體，歡迎你哋去林啊！知唔知啊？嗱，雙雙佢哋又去啦。全班佢都有去啊。多謝。嗰煲飯真係好。多提意見，做得未夠好啊，俾多啲意見。